友大家好，而家又係向大家介紹微波爐食譜嘅時間啦。咁我今日咧就向大家介紹一個魚肚滑雞球嘅，我哋一齊睇下啲材料。咁材料裏邊咧，我呢度就係用咗係已經係發透咗嘅魚肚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有啲雞肉嘅。咁仲有咧就係配料裏邊係有冬菇啦。咁我哋可以用啲上湯，仲有係火腿啦。火腿係好少將佢切咗粗絲嘅。咁另外亦都可以用啲菜咧，就嚟拌下碟嘅。咁我今日係選用咗係雞腩嘅，咁就係我哋全部嘅材料。咁其實係用微波爐咧都可以係做到好多嘅靚嘅餸，同埋係好食嘅餸嘅。咁方法咧就可以講係簡單咗係好多嘅。咁大家可以先喺呢度睇下咧，就請大家一齊睇下，即係我點樣做法咧？我係將嗰個魚肚咧，就係發透咗個魚肚之後咧，即係用出咗水之後，然後咧就將佢切成一件一件。咁喺個面頭咧就放咗係醃咗味嘅雞肉啦，同埋冬菇，同埋少少個火腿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係將佢放喺微波爐煮，呢個係第一個步驟。咁我哋依家為配合時間關係咧，我就係將呢個放咗微波爐先。嗱，咁但係咧就大家都知啦，頭先我俾大家睇嘅，好似個魚肚，咁我哋發透咗之後，一定係飛水啦，同時咧就揸乾晒啲水分嘅，咁佢先能夠係吸收其他嘅材料嘅味道。咁因此咧，我呢個魚肚好似喺個碟度都係即係好乾身㗎啊！咁我哋想佢好食啲嘅，咁我哋係釀好晒啲嘢之後，咁點咧？我哋係俾啲上湯喺個碟底，令到佢係吸收咗嗰啲上湯嘅味道。咁一陣間食嘅時候，咪覺得嗰啲魚肚係一咬落口嘅時候，好濕濕地嘅，咁啊好似好潤好有味咁先係好食嘅。嗱，咁我哋係俾啲上湯落去。咁其實呢個而家俾上湯咧，就係想嗰個魚肚咧就吸收啲上湯嘅味道嘅啫。我哋一陣間會仲有一個芡汁嘅，咁亦都係放喺微波爐裏邊煮嘅餸咧，就通常係有水分比較多啲咧，係會個效果會更好啲。啊，咁我哋準備好咗呢度，咁我哋第一個步驟，我哋就將佢放喺微波爐裏邊先。我哋封保鮮紙啦，我哋可以留少少辣嘅，疏下氣。咁需要嘅時間咧，就睇你每一個人嘅微波爐個度數啦。咁我今日咧就大概係用到係2分鐘嘅時間，就已經係夠啦。我哋放入微波爐先。嗱，咁我哋煮緊啦。咁喺煮緊嘅時候咧，我哋就睇下我哋點樣係究竟係點樣做呢個餸噶。咁我哋首先咧，我哋就將嗰個魚肚咧就係已經係浸腍咗佢之後發透咗啦，就飛一飛水，揸乾水分，咁啊切成一件一件。嗱，咁我做1、2件俾大家睇，我諗你哋就好容易明白噶啦。嗱，咁2件啦啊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係選用個雞肉啦。咁啊雞肉啦，假如話為咗做一個餸去買一隻雞嚟起肉嘅説話，咁我覺得好唔划算啦。所以我哋就有2個方法。一個方法咧就係可以買雞翼嘅中段，將個雞翼嘅中段嘅骨去咗佢，然後切咗咧，咁就會賴到啲雞皮，咁亦都可以係放喺面頭㗎，咁都幾好睇，同埋幾好食㗎。咁仲有一個方法係點樣？就買雞胸肉啦。嗱，咁啊係好容易買到成塊嘅。咁我哋將個雞胸肉咧，就有啲人唔中意食雞皮嘅，將佢去咗皮之後咧，就將佢切成一塊塊薄片㗎。咁啊好似炒雞球咁樣。然後咧就喺呢個雞肉裏邊咧就放調味啦。嗱，咁我哋放啲調味先。我哋放調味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放少少嘅酒，因為通常咧就係個雪雞嘅會有啲雪嘅味道啦。咁我哋放少少嘅酒咧，就令到佢係可以辟咗啲雪味嘅。咁啊，放啲咁多嘅生抽，少少嘅胡椒粉啦，跟住我哋加啲咁多生粉。嗱，咁呢個作用咧就令到嗰個雞肉咧係有味道，同時咧就會有少少滑身啦。將佢撈勻咗佢。咁撈勻咗佢之後啦，嗱，其實我哋做餸嘅時候咧，就唔使話真係千篇一律嘅，自己明白咗個原理之後咧，我諗就會容易做好多噶。好似我頭先俾大家睇，我哋咧就釀好咗之後，然後咧就賴啲汁喺嗰個底啦，等嗰個魚肚吸收咗嗰啲汁啲湯噶。咁其實你如果假如你中意話依家咁啊，好似俾啲湯喺面頭咧都得。嗱，2分鐘好快就得啦。咁我哋咧就將嗰個雞肉咧就放喺面頭。嗱，咁佢面頭有生粉，佢咪好容易黐住到其他啲嘢啦。咁多少隨你啦。跟住我哋將啲冬菇啦，
切得大塊。咁你中意係撈下佢都得，或者你覺得哦，我一陣間有個汁嘅，唔使撈味都可以隨得你嘅啫。咁啊放咗冬菇上去啦。咁我咧就係配合咗少少嘅金華火腿。咁金華火腿咧將佢切咗粗絲，因為佢有鹹味，同時咧非常之甘香嘅。咁可以咧，佢一熟咗之後咧，嗰啲火腿嘅味道咧會流咗上個雞肉度，咁我會好食好多，同時亦都係好睇啦。嗱，就咁啦，我諗就咁簡單嘅啫，非常之簡單嘅。我諗大家睇到啦，係咪？即係頭先我就係咁做法，然後我哋就俾啲上湯喺度。好啦，咁呢個步驟我諗大家已經好容易學到啦。我哋睇下我哋擺咗2分鐘入去嗰個微波爐之後，咁個效果係點啊？我哋睇下先。咁我哋喺未睇之前咧，我哋配合嘅時間，我哋想有啲菜咧就愛嚟即係半碟嘅，我哋都可以放落去微波爐裏邊。雖然我今日係大棵啲嘅啫，我哋將佢放咗落一個碗裏邊，我哋俾少少個水或者係俾少少湯。咁我今日咧就俾啲咁嘅油啊，少少嘅油啦，可以俾啲咁多鹽啦。嗱，我係好少嘅啫，但係用微波爐嚟煮菜咧，就我覺得非常之理想嘅。用少少嘅糖，因為芥蘭咧有啲糖就會好食啲。咁我哋可以俾啲水分，咁我橫掂都有湯啦，咁啊闊佬啲啦，俾啲湯啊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咧就將佢封一封，放咗落雪櫃啊，放咗落微波爐，唔係放喺雪櫃啊，放咗落微波爐裏邊。咁好似咁少嘅菜咧，就係2分鐘已經係足夠有餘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下，我哋頭先放咗落去煮成點呢？大家可以睇到，已經係雞肉咧全部都熟啦，係咪？咁跟住咧，我哋就係將嗰啲菜煮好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拌喺邊度。但係我哋需要一個芡汁嘅，有個芡汁瀨喺面頭會更好食啲嘅。嗱，咁我哋準備啲芡汁。咁芡汁你可以係用清水，亦都係可以用上湯啊，隨得你嘅啊。咁用清水嘅説話，梗係個味道要比較係濃啲啦。咁啊用上湯啊，咁啊上湯有鹹味，咁你可以唔使話咁鹹味重嘅。嗱，咁我哋俾少少，大概係1/4杯嘅上湯啦。咁睇你中意話有少少顏色嘅，咁你可以係俾啲咁多生抽，好少嘅生抽，令到好似茶色咁。你話我中意全部白色嘅，係玻璃芡嘅，咁我咪淨係俾鹽咯。嗱，咁我係中意有少少顏色嘅，我哋俾啲咁多。我哋俾少少嘅生抽啦，咁啊跟住咧就俾啲咁多鹽，少少嘅鹽，1/4茶匙嘅鹽到，好少嘅麻油啦，麻油令到佢有啲香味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可以俾啲油嘅。嗱，咁喺講話俾到芡啦，咁通常有啲人喜歡係俾啲生粉喺裏邊嘅，咁我哋可以將啲生粉咧，就個水咧就另外即係開咗個生粉水，一陣間咧就加落去都得㗎啊。咁你話如果係好少嘅説話，咁你依家放落去咪定亦都可以少少啦。咁我哋假如係放生粉咧，應該係先放生粉，然後先放水分，咁啊容易係混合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咧。好啦，睇下我哋咧，啲菜煮成點啦。跟住我哋將我哋嗰啲芡咧就放落去煮啦。好啦，我哋趁依家嘅時間咧，就係將個菜嗱，大家可以睇到啲菜煮得係好靚嘅。我哋將個菜咧就拌喺側邊。咁我呢度咧就係做俾大家睇嘅啫。其實我哋可以係多少少嘅菜，更加係靚啲嘅。嗱，咁亦都可以睇到係用微波爐嚟煮菜咧，係好理想嘅。咁我哋加少少嘅調味咧，就令到個菜咧就係好味嘅，即係有少少甜味、鹹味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等一個汁，咁我哋就可以將佢汁淋上面頭咧就得啦。咁我睇下我汁得未？
嗱，今日因為時間關係咧，我就唔可以煮係咁耐嘅啦。我諗應該差。我哋將個汁咧就煮滾咗啦，我哋就淋喺面頭。咁啊，令到個係雞肉咧都係索到個汁嘅味道啦。嗱，咁做個方法咧就非常之簡單嘅。咁大家喺呢度睇到咧，好似我分幾個步驟，其實咧我哋明白咗之後咧，咁就係可以一氣呵成嘅啦。咁呢個就係我今日嘅介紹。我哋而家重複啲材料俾大家。我哋今日需要嘅材料咧係發透咗個濕嘅魚肚咧，約莫重係6兩嘅，雞翼嘅中段係半斤，冬菇、火腿係各適量，上湯半杯嘅，醃料係生抽1個茶匙，胡椒粉、生粉過少許，酒係1個茶匙。芡汁嘅材料係上湯1/4杯，鹽1/4茶匙，生粉係少許嘅。